第4場賽事3班1400預備起步。起步嗰陣啊，新王朝依然係最後嗰隻㗎，仲有一隻完美勝利起步都係稍為慢咗少少㗎嚇。好啦，擺喺前面走嘅咧就見到武當合士同俊威星係相當之快喎，跟住之後中檔仲有打色上嚟嗰隻咧就係紅心萬象。外邊跟住之後咧就係呢隻大滿馬嘅特區駿馬，特區駿馬入邊咧就見到隻軒轅神區㗎嚇。呢成個最後少少就見到隻西利就喺中檔嘅位置，咁西利之後再後少少富高就喺佢前面。海飛翠今輪賽事放唔出就留喺外欄嘅位置，喺佢再開邊嗰隻先至係見到俊威星。再後少少見到掌權之威啊，聲優之星啊，尾3就天天歡喜，尾2咧就完美勝利，包晒大尾，哎呀有隻馬跌咗馬嚇咁啊，包大尾而家仲係阻咗隻新王朝㗎嚇。而家擺前面放頭見到武當合士放緊出頭啊，上到嚟第2位咧，且戰且走嘅咧，就見到軒轅神區啊嗰啲馬亦係相當之快㗎。咁跟住再後少少外邊嗰隻紅心萬象大外欄打緊邊嗰隻係富高，而飛出最開邊嗰隻咧就係特區駿馬嚟嘅。最後少少入邊內欄嘅呢隻就犀利中檔掌權之威，跟住嗰隻就海飛翠，大外欄仲有俊威星嘅，跟住就天天歡喜㗎，完美勝利就喺尾2嘅位置包到大尾見到個新王朝嘅。前面且戰且走冇立住，仲有幾步啊！但係而家逼上嚟見到紅心萬象外面特區駿馬好犀利啊！3排咧，我追上嚟，但係中間仲有隻馬亦係好犀利，嗰隻就係犀利嚟㗎。犀利鬥特區駿馬，中間仲有隻掌權之威，犀利而家依然領少少，但係掌權之威衝晒幾零米，外面仲有隻特區駿馬，大外欄仲有天天歡喜㗎，入邊仲有紅心萬象嘅。犀利睇下可唔可以捱得到啦？外面天天歡喜追得相當之勁嘅，犀利似乎可以贏馬啦，冇錯。犀利跑仔跑第2名嘅天天歡喜，第3名就係紅心萬象嘅嚇。哇！以為有啲擠咗事件落咗，有啲咩事啊？跌咗馬，跌咗馬。邊隻跌咗啊？我都嗱，嗰度影響到完美勝利，完美勝利起步已經慢咗㗎啦，入到直落嚟嗱，留意下而家鏡頭尾嗰隻，後尾追翻上嚟有啲走勢嘅喎，真係。即係完美勝利起步已經慢咗咁多啦，再啱一墮馬又碌咗落佢前面。好似如我所願又見唔到一個終點喎，可能係係啊，因為我所願我啊揾唔到件藍衫攞嚟呢隻騎唔掂碌，你一日見唔到佢。真係跑天天歡喜啊！嗱，5同10兩隻硬係。喂，你睇下嗱，隻完美勝利其實哇！犀利，完美勝利啊！左硬嘅第2嘅真係。而家仲衝緊啦，如果唔係點騎㗎啦，後尾佢都已經咪係咯。搭得點騎過嗰個㗎？鏡頭要睇翻搭，都好似搭得幾犀利下喎，見到飛有咗出去。冇鏡頭？我哋睇翻個墮馬。不過好在後邊就冇馬，因為佢零舍就喺後邊。係得完美勝利咯。我所願就見唔到。就冇馬。